今日又要影下啲矮瓜啦，真係好多。你睇下幾多頂㗎？其實主要最多係底下，最多係底下。嗰兩棵矮瓜王真係2年幾啦，嗰個矮瓜王係咯，真係好多。你睇下幾大條，綠色嘅。我有紫色嘅種子，本嚟諗住想種紫色嘅，但係呢度都已經食唔晒咯，咁就算啦，係咯。真係好多。今日個天氣好好，我哋而家呢度個溫度係，哎呀呢個棘住呢就要執翻正佢，咪佢會攣埋一起嘅。如果有風吹咧，佢就會歪，就會磨到好花啦，就唔靚仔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其實我發覺呢啲矮瓜都好食肥嘅，啲矮瓜都好食肥嘅。2年幾啦，到10月份就3年噶啦。嗰棵矮瓜樹，嗰2棵矮瓜樹，如果食唔晒，又要送街坊噶啦，送鄰居啊，送俾啲 neighbor， 係咯，好多，好多。整個遠景睇下我棵矮瓜有幾大棵，你整個遠景睇下有幾大棵，都未到。你睇下有幾大棵都未影到，但係底一路上，可能有成1.5米到2米。